大家好啊，又係理財密碼1011 Michael 啊。喂，想像一下，你推開舊鐵閘，瞬間被幾百層樓壓住啊！呢度就係香港鰂魚涌嘅海山樓，外國人叫佢做怪獸大廈，變形金剛4嘅機械人大戰啊，就係呢度打到天翻地覆，但現實版更加瘋狂啊！走廊似迷宮，外賣仔日日要迷路，劏房細到瞓覺都要側身啊！今日我想同大家潛入呢個石屎森林怪獸，睇下基層香港人點樣喺呢度生存，齊齊探索下香港最怪、最真、最震撼嘅一塊地啊！住喺怪獸大廈真係唔使驚鬼啊，因為怪獸已經喺你屋企啊！大家都知道我想講劏房啦，劏房係源於香港長期房屋供應不足，早於上世紀60、70年代已經有籠屋同埋床位嘅寓所，進入2000年代，因為樓價急升，公屋興建放緩。2006年每年公屋供應由300萬減至50萬嘅單位啊，舊式唐樓被業主大量分間成細小嘅單位出租啊，供低收入嘅家庭、新移民同埋單身人士居住啊。2010年代後，劏房問題更趨嚴重，成為香港貧富懸殊嘅象徵啊。咁我哋睇翻政府同埋社協嘅最新數據啊，原來全港大約有11萬個劏房單位，居住人口大約係22萬至到25萬人，佔咗總人口嘅3%啊。超過60%嘅人係位於九龍區，其餘就喺新界同埋港島區。平均單位嘅面積大約係6至11平方米，即係每人居住面積係不足3平方米，而中位租金係大約每個月4500蚊至到7200蚊港幣啊！大家一定問啊，點解佢哋唔住公屋啊？原來輪候公屋平均需時係5年半嘅，迫使好多人轉住劏房啊！既然真係咁逼嘅，點解要住劏房啊？咁劏房都有佢嘅優點嘅，就係租金相對私人市場係便宜嘅，適合月入低於1萬蚊嘅基層人士，而且位置係多近地鐵、工作地點同埋學校，交通係便利嘅，無需要長時間咁輪候，即時可以入住㗎啦。劏房嘅缺點大家都想像到啦，空間非常之狹窄嘅，缺乏獨立嘅廁所、通風同埋採光嘅，咁衛生好差啦，容易滋生蟲鼠，夏天特別熱嘅，可以達到38度以上啊。最痛苦就係佢嘅消防同埋結構安全隱患高，曾發生過致命嘅火災啊。居住者容易患身心健康嘅問題，例如係抑鬱啦、呼吸道疾病啦、肌肉勞損啦。每平方呎租金非常之高昂，形成貴租貧住嘅惡性循環啦。2025年8月最新喺北角英皇道美都大廈劏房火警係釀成係1死6傷嘅。咁一個1劏8嘅劏房單位，咁一名70歲嘅老翁嚴重燒傷送院不治，某6名嘅住客受傷，初步懷疑係冷氣機電力超負荷引致，多部冷氣係共用插座啊！大廈強制驗樓令係拖延咗7年都未遵循啦，咁而非法改裝電力裝置、消防安全設施不足就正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。呢啲慘劇係敲咗警鐘嘅。劏房雖然提供廉價嘅居所，但就好似計時炸彈，電力消防、結構安全問題層層疊加。政府雖然加快取締不合標準嘅單位，強制安裝煙霧探測器同埋滅火嘅設備，並增加公屋嘅供應，方能真正減少此類奪命嘅火警啊！希望每位劏房住戶都住得安全同埋有尊嚴啊！
點樣解決房屋問題呢？其實咧，政府已經採取多項嘅措施啦。喺2024年，施政報告係推出咗基本房屋單位 BHU 條例，2026年3月1號就會生效啦。而家嘅劏房咧，必須喺12個月內登記，再獲36個月嘅寬限期改建啦，達最低嘅標準，即係至少8平方米啦，有窗口啦，獨立廁所、消防、通風、獨立水電錶等等，方可以合法出租啊！不合標準者咧，須於2030年前淘汰或者改建目標咧，2049年全面消除不合標準嘅劏房啊！第一題咧，鰂魚涌嘅海山樓啊，就俗稱怪獸大廈嘅一部分，包括咗海山樓啦、海景樓啦、福昌樓、益昌大廈同埋益發大廈5組相連嘅舊樓，因為佢嘅密集壓迫嘅 E 型嘅結構、天井狹窄天空同埋舊香港石屎森林嘅風貌啊，成為多部電影嘅取景地。最著名嘅電影就係荷里活大片《變形金剛4：殲滅世紀》啊 ，Transformers：Age of Extinction 2014年嘅時候，內部咧個劏房咧係極其密集嘅，遊客咧打卡係頻繁嘅，就成為咗基層市民嘅棲身之所啊！我嘅舅父咧曾經咧都住過鰂魚涌海山樓嘅劏房嘅，咁咧每月租金咧就5500蚊，咁而海山樓嘅中層一個被分開成4個單位嘅舊單位咧，佢住咧係最裏邊嗰間啊，只有咧半個窗望出去對面嘅益昌大廈嘅牆壁，抬頭咧只見一線天啊！咁我舅父咧都有分享過佢住海山樓嘅經歷啊！佢話俾我聽咧，每日早上7點咧，佢都被樓下英皇道嘅巴士聲同埋外賣嘅電單車喇叭嘈醒啊！咁佢要咧經過狹窄嘅走廊，因為走廊真係好似迷宮咁。如果外賣員咧一定會經常迷路啦。咁佢落咗樓咧，買個腸粉做早餐啦。房間咧只可以放一張單人床，一張咧係摺疊桌，同埋一個迷你嘅雪櫃，一個電飯煲，同埋一個掛在牆上嘅衣櫃啊，就將個空間咧塞得滿滿啦。咁而煮飯嘅時候咧，油煙咧就會飄進瞓覺嘅地方啦。夏天咧就冇冷氣嘅，只能夠開風扇啊，熱得好似像蒸爐一樣啊。風日咧，個窗關咧就會嘭嘭聲嘅，咁佢擔心咧整棟個樓會唔會搖晃啊？隔離嘅單位啊，嗰位住客咧經常咧放大個收音機啊，所以咧佢咧就經常同隔離嘅住客咧有爭拗啊。成晚黑咧大家都估到啦，難以入睡嘅，所以對佢嘅精神健康咧係好大影響嘅。我舅父咧經常咧投訴啊，希望咧有一日咧可以搬進一個真正有窗、有獨立廁所、有足夠空間嘅單位啊。咁好彩咧，後面咧要感謝主啊！由主嘅安排，佢可以搬進一個大嘅單位，然之後咧可以安享晚年咧。咁樣我發現咗咧，海山樓有一個問題啊，就係咧佢真係一層樓啦，好多個單位嘅，但係咧佢得4部 lift 嘅啫，咁所以咧搭 lift 方面咧都係好大嘅問題嘅。咁而且咧嗰個嘅衛生環境啊，同埋嗰個嘅隔音設備咧，都係非常之唔足夠嘅。咁海山樓咧，仲有咧，我發現有好多嘅外國人咧，都係咧前來咧係打卡嘅。咁見到咧就好似好新鮮啦，但係住喺裏邊嘅時候，真係咧百般滋味在心頭啊！唔會每一個人都係想係住喺劏房度嘅。如果有得選擇，當然希望可以住得有尊嚴同埋有未來嘅。所以我都希望每一位嘅基層市民早日都住得有尊嚴同埋有未來。大家覺得今集點樣？歡迎同我留言分享，繼續同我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